有女人唔使翻屋企食團圓飯嘅咩？怎樣啊？是正啊！關人炳，你唔使翻屋企食團圓飯嘅咩？仲好講喎。切，可能人哋冇老豆老母咧，點團圓喎？So， 阿炳，how much for parking 啊？講咩喎？佢問你幾多女啊？哦，呢嗰度有寫噶嘛？一日呢就24個鐘，24個鐘頭呢5溝錢啫。你1架、2架、3架，3乘5啊，15溝啊！但係我哋先至得半粒鐘啫喎，咁係幾多女啊？咁又係喎，24個鐘頭5溝，你等下先啊，5溝24個鐘頭，24個鐘頭5溝，24個鐘頭5溝啊嘛，即係5溝24個鐘，咁即係5除24定24除？喂！啲擺靚咗，爭2溝添，洗住先啦。你邊位喎？做咩俾女我？我見你爭2溝，咁啊，千差啦，你洗住先啦。Thank you。阿炳，啲女咧？呢2張咩嚟嘅？女啦，女，你去過廟之未啊？冇啊。做咩攞2張古董俾我？係呀，都係1溝嚟啫。你同我媽大個眼睇清楚啊！我唔愛呢個 S 嘅 ，OK？我要嘅係呢個 RM 嘅。咁你啊，你聽日攞多2張呢個翻嚟俾我，之後呢個咧，你就自己攞翻屋企鑲起嚟做標本啦。要傷佢先啊！點解？你睇下佢單眼皮，成面雀斑，又哨牙，就好似鍾無艷咁。關人炳。